大家好啊！我係 Tina 啊，今期咧同大家去介紹翻咧我哋珠海目前賣得最火爆嘅一個樓盤啦。咁我哋呢個樓盤位置咧係位於我哋湖心新城區最核心嘅一個地段。咁我哋嘅交通咧同埋配套咧就唔需要同大家過多去介紹啦，都係非常便利嘅。咁依家咧最值得我哋去關注嘅係咩呢？即係開發商俾到我哋嘅政策啦。咁我哋咧可以做到5萬蚊嘅上車，精裝交付俾到大家，而且咧送埋全屋嘅智能家私家電係啦，係智能嘅，係採用我哋華為鴻蒙嘅系統，一件離家一件歸家嘅模式。咁我哋依家咧目前見到成一個小區咧都功能咧亦都非常齊全嘅。咁有我哋小朋友嘅娛樂天地啦，同埋咧我哋年輕人嘅潮玩之地啦，同埋老年人嘅一個休閒嘅空間啦。真正咧可以做到咧一家大細咧落樓皆有樂嘅。咁講咁多咧，我哋即刻上去望一望究竟係點樣嘅咧？嗱，依家咧我係上到咧我哋105嘅樣板間門口嘅，咁我哋鏡頭入去望一望我哋嘅3房單位，咁入嚟咧嘅左手邊咧見到有一個飄窗嘅，咁呢個飄窗咧係整咗我哋嘅換鞋凳啦，咁我哋嘅右手邊咧係做咗一個鞋櫃位嘅，咁鏡頭望一望咧我哋嘅餐廳同埋廚房咧都係連通嘅，所以咧呢個空間咧都係非常闊落嘅。咁 OK， 我哋咧呢個客廳咧都係一個橫廳設計啦。咁我哋見到咧採光嘅位置咧亦都非常闊，所以咧成個空間咧感覺咧非常嘅光陽啦。係啦，仲有咧我哋目測咧可以感覺到咧成個空間嘅開間咧有6米半啦，大概。係啦，我哋鏡頭咧俾大家望一望咧裏邊嘅內籠咧究竟係點樣嘅咧？係，我哋咧呢個位置咧出發到香洲咧就15分鐘噶啦，咁咧都係1小時嘅生活圈，咁咧都有5大嘅商場環繞，例如我哋嘉禾城啦、正光廣場啦、萬達廣場啦，同埋華發商都海鮮市場咧都喺附近，咁教育配套咧亦都非常嘅豐富，0到15歲呢個年齡段咧嘅需求咧亦都係可以滿足到嘅。咁我哋4大嘅醫療啦，同埋咧4大公園點綴啦，咁喺屋門口咧就可以日常嘅散步啦，周末嘅露營啦，都係話走就走嘅。咁我哋呢個仲有一個咧好大嘅賣點咧，就係實景嘅驗房咯，智能嘅精準交付咯，係咪？咁咧我哋全部都可以做到咧實景嘅呈現俾大家睇嘅，唔係話圖紙嘅承諾。咁咧我哋小區咧仲有專屬嘅充電樁啦，同埋咧洗車嘅專屬位置啦，同埋咧我哋仲可以咧機器人咧將快遞咧係送到我哋屋門口嘅，所以咧咁樣係咪非常嘅貼心呢？ OK， 關注我係 Tina， 等你身邊多一個懂房嘅朋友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